但係咧，由今年1月開始咧，呢個我哋就 restart 咗呢個重啟咗呢個呢個資產審查啦。咁喺24年之前，7月24年之前咧，我哋有呢個資金審查嘅。嗰陣唔係13萬，嗰陣只係睇如果你單人咧就係2000蚊嘅啫。咁我哋喺24年至26年咧就暫停咗呢個資金審查，就 stop 咗呢個 policy 啦。咁就嗰陣就唔理你。即係有幾多 asset 啦，就唔計啦，就係睇你個 income 嘅啫。就嗰個 W2 啦，我哋咁講每一年。mainly 係睇你個每一年你做工個收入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或者就係咯，就如果你 retire 就你個 retirement income 啦。Exactly，但係咧，由今年1月開始咧，呢個我哋就 restart 咗呢個重啟咗呢個呢個資產審查啦。咁就如果你已經喺呢個 program 喺呢個Medi-Cal 嘅 program 係入邊咧。咁你就會係你嘅，即係每年呢個審查嘅時候嗰陣，佢就會再問你啦，咁再計一次啦，咁係啊。